煲泥鰍湯嘅時候啊，千祈唔好亂放食材啊！一定要記住六放三不放嘅秘訣，咁樣煲出嚟嘅泥鰍湯啊，先至會湯鮮味甜，肉嫩而不苦啊！越飲越想飲。今日我就將喺5星級大廚嗰度學識嘅一個配方分享俾大家，記得點讚收藏啦！我今日啊喺市場花咗18蚊買咗嘅一斤泥鰍。你哋嗰邊賣幾多錢一斤啊？嚟開工！首先呢，嚟處理一下呢個泥鰍先，放入1匙羹嘅食用鹽，然後放咗鹽之後，等泥鰍跳舞先。馬上下一步，嚟我哋先將排骨煲出味先，要將個排骨焯下水啊，唔焯水啊，煲出嚟嘅湯會有少少腥㗎。放入焯過水嘅排骨，一放北芪。北芪啊，可以讓呢個泥鰍湯啊效果更加強啊。二放蓮子，蓮子啊煲出嚟嘅湯會更加有膠質嘅，湯呢先至更加香濃。三放山藥啊，山藥呢可以讓呢啖湯啊入口滑嫩啊。四放陳皮，陳皮啊可以將泥鰍湯入邊原有嘅鮮味啊激發出嚟。五放薑片。薑片啊，係去腥增香嘅重要伙伴啊。六放鹹橄欖，鹹橄欖啊可以起到提鮮提甘嘅作用，放入去一齊煲。我用嘅呢係呢種福建特產鹹橄欖啦。每次煲湯啊，拎出2、3粒，煲出嚟嘅湯啊，甘甘甜甜㗎。而家仲特別抵啊，19個9到手1斤裝1大包啊，真係抵。我將佢嘅連接啊放咗喺左下角啦，放入我屋企嘅山泉水，扣蓋先煮佢20分鐘先。煲泥鰍湯呢，一定要記得3唔放。第一，唔放料酒啊，煲出嚟嘅湯啊會有少少酸㗎。第二呢，唔放大蒜啊，因為放咗大蒜之後呢，啖湯啊全部都係大蒜味。第三呢，係唔放蜜酒啊，因為放咗蜜酒之後啊，個湯會太甜嘅，體驗唔到泥鰍湯嘅甘甜啊。泥鰍已經醃得差唔多噶啦，依家加清水將佢洗乾淨，用你發財嘅小手將佢洗一洗，咁樣搓洗一下，表面嘅黏液啊就會俾洗掉一部分噶啦。然後將水倒掉，洗多佢幾下，咁樣啊就乾淨噶啦。嚟，我哋先煎下個泥鰍先，熱鑊冷油，放入泥鰍。低火呢，慢慢咁煎，煎香一面啊，再煎另一面，稍微咁喐一喐佢，咁樣啊就唔會黐底噶啦。煲泥鰍湯呢，一定要記得啦，要成條煎，唔使去內臟噶。泥鰍個膽啊，先至更有藥用價值啊。將佢放落鑊，泥鰍呢一定要記得啦，緊水落鑊，咁樣煲個湯啊，先至奶白啊。好，扣蓋再煲佢30分鐘，啖湯啊就 OK 噶啦。嚟，夠鐘，睇下煲靚湯先。好香嘅魚湯味啊，真係正啊！咁樣煲出嚟嘅湯啊，一家大細都啱飲啊，幾正啊！睇下個湯色，睇住啊都流晒口水啊，好似鯽魚湯咁，奶白啊，香噴噴，真係唔錯。仲有啊，鹹橄欖煲到呢啖湯啊，滿嘅橄欖香味啊，正啊！煲湯好辛苦噶，先整翻碗嚟犒勞一下自己先。好香嘅魚湯味啊，真係正！加咗鐵筋山藥啊，啖湯你睇，哇，好黏稠啊！呢啖湯掂當啊，飲落去嘅時候好似鯽魚湯，係甘甜嘅感覺啊，一啲都唔會苦嘅感覺。50分鐘燉出嚟嘅肉啊，仲係好嫩啊，因為加咗鹹橄欖嘅原因，啖湯啊始終一路落嚟呢，淨係得一個字，甘地啊，真係正。中意呢啖湯嘅靚仔靚女們，記得啦，將呢個視頻呢分享到你嘅朋友圈，或者啊轉發俾你嘅親朋好友，等更多中意煲靚湯嘅人啊睇到呢個視頻。最後呢，記得啊幫康仔點個讚，留個關注啊，非常感謝。